我依家行過呢個大門口呢，就第一眼睇到嘅係個招聘。咁呢個鼎香園呢，佢隔離有寫住個招牌，係話全日係200蚊都唔到嘅喎。咁65歲嘅長者呢，就139一位。咁我哋行入去睇下呢，依家有咩呢？就佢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品類嘅海鮮啦。有蝦啦，又有珊瑚啦，仲有生蠔添。大家可以睇到佢個肉質呢，超級大，同埋好厚噶，即係成個手掌咁大啊！咁跟住呢，我就睇翻側邊呢度打邊爐嘅啲嘢啦嚇。佢又有魚，又有嗰啲豬肉啊，同埋嗰啲牛百葉啊，同埋嗰啲雜菜啦。咁呢度係人哋清理好嘅呢啲生蠔，同埋佢啲雞肉啦、牛肉啦都可以打邊爐，真係好新鮮嘅佢個牛肉。即係唔同話其他嗰啲放題咁咯，即係食落去好似合成肉咁。咁佢呢度呢係啱啱開嘅，係超級唔錯嘅。咁跟住我哋行到呢度呢，就係呢啲食材啦，個丸啦、牛肉丸啦、菇啦，同埋啲青菜啦。咁呢度呢就有檸檬啦，咁佢就手打嘅。手打側邊呢就係生果啦，咁見到西瓜啦、黑蜜瓜啦，同埋嗰啲橙啦，好多好多嘅。同埋呢度係自己攞嘅呢啲飲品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呢度，呢度就係 ice cream 啦。咁大家有想食嘅或者朱古力味嘅，同埋沖奶茶、咖啡嘅，呢度係最適合噶啦。咁仲有小朋友中意嗰啲 QQ 糖。睇下呢度環境呢，其實相當唔錯噶，係人都幾多下嘅，同埋品類呢都好多。任自己大家揀啦。呢個呢其實真係唔建議，唔係幾好味咯。即係熟食嗰啲嘢呢，就要睇下邊一啲咯。咁我個人認為呢，佢嗰個有個鐵板燒啊，燒魷魚啊，係 OK 噶。呢啲呢都還可以啦，其實唔算差噶。即係你使嗰個300幾同埋400幾嗰啲，其實未必有咁好食噶咯。嗰啲瑤柱同埋羊排同埋嗰啲牛肉呢，其實佢都係超級新鮮、超級香嘅。咁即時落口嗰陣時，但係要即刻煮先好食嘅。你擺咗一陣呢係唔好食嘅。咁跟住我哋睇到有個蝦啦，佢個膏啊同埋嗰啲係超級多，但係凍咗呢一啲都唔好食。可以睇到呢度蛋撻啦、烤榴蓮啦，其實唔係幾好味噶，但係呢個蛋糕呢都唔錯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個啦。呢度呢全部都係新鮮嘅，即整，即係自己唔想話整熟咗就自己煮啦，咁自己去撈啦，攞個桶啦，好似荃灣嗰間鋪差唔多啫。咁入邊啲肉呢都幾唔錯，但唔知以後個鋪頭會點咯。依家我去到呢度呢係超級 OK 嘅環境啊，同埋啲食噶，同埋啲三文魚啊，好多好多都係，對於我個人講呢係超級唔錯嘅呢啲介紹。咁再睇翻呢度啦，呢度呢啲肉呢都係 OK 嘅，唔似話嗰啲10零蚊或者30、40蚊啊開得耐嘅嗰啲鋪頭咯，即係嗰啲肉好舊好舊，食落去好似合成肉咁咯。咁佢呢個呢，我覺得真係好真心推薦大家嘅。咁呢度呢就係涼菜啦，嗱你見到呢度呢乜都有，真係乜 Q 都有嘅。我哋睇到呢度有蝦啦，有嗰啲青瓜啦，嗰啲蒜蓉啦，同埋嗰啲雜嘅，好多㗎。嗱，呢度呢就係我哋調嗰啲味㗎啦，咁乜味都有嘅，咁自己揀翻自己嘅啱口味嘅。仲有呢度呢，呢度就自己揀嗰啲菇啦，同埋嗰啲配料啦，嗰啲湯料啦，都可以自己去沖嘅，去做嘅。我覺得呢就真係 OK 嘅。但係啲湯我就冇飲啦，就唔知啦。燒賣呢啲呢都係唔錯嘅，我都試過㗎啦。咁實際上呢個價錢食到咁多嘢呢，其實都係唔錯㗎。但係千祈唔好打包啊，記住啊，因為佢個廣播呢係會提醒自己大家唔好打包啊，咩罰1萬蚊啊，咁點樣？可能之前係太多人拎走人哋啲嘢咯，或者點樣咯。咁呢度呢，再睇翻呢度，呢度係有飲品區嘅，同埋紅酒啊，同埋嗰啲藍莓啊、啤酒啊，其實都有嘅。不過佢個飲品呢係少咗好多嘅。
唔會話好似其他嗰啲放題啊，超級多種嘅品類咯。佢呢度呢係比較少嘅，咁可以睇到呢個呢三文魚呢，其實個肉質係好厚噶。我呢就整咗幾隻蝦，食落去之後呢，哇，真係好新鮮，好新鮮，好甜啊！即係鮮甜嗰啲。咁我又調咗自己中意嘅醬汁啦，咁蒜蓉啦，同埋辣椒啊，加埋一齊，即係沾一沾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同埋睇下呢個榴蓮同埋牛肉啦，都係唔錯嘅，同埋呢啲燒賣。我食完之後嘅，如果係打100分講嘅呢，我呢度係俾咗88分嘅。咁啊，再睇翻呢個環境呢，其實 OK 嘅，全部都係卡座嘅。佢個時間呢，6點、7點、8點、9點呢，都係人資非常多嘅。咁到咗10點之後呢，人就慢慢係咁走噶啦，就大家都差唔多食得差唔多完噶啦，即係冇噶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唔支持話掃 QR code 嘅，咁你需要啲咩品類呢，或者咩食嘅呢，就自己出去拎就得噶啦。仲有啊，食之前呢係要俾100蚊嘅押金嘅，咁大家呢食得晒，千祈唔好浪費啊！浪費嘅話，佢係即時會喺你個100蚊扣你嗰啲押金嘅。好啦，今期呢推介大家嘅就係咁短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